今日咧，川普完成咗中國嘅訪問呢個旅程啊，咁我就睇一睇咗相關嘅嗰啲新聞信息啊，咁我發覺係今次川普訪華，大家都會有一種比較好嘅印象，就係雙方都會好似達成一種默契，呢一個係我覺得係令到所有嘅中國人都應該會覺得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因為我哋係經歷過改革開放前期嘅人，所以我哋係好清楚一樣嘢，係中國嘅發展同美國係息息相關。咁我哋經歷過改革開放嘅人呢，我哋都知道當其時我哋中國改革開放嘅話，咁1978年改革開放嘅時候，我哋係1979年同美國建交。咁啊，同美國建交之後咧，先至真真正正讓中國係走上咗呢一個改革開放嘅呢一個步伐嘅。咁點解咁講咧？係因為美國願意接納中國，等於向西方世界發出咗可以與中國做生意的信號。咁嗱，呢一個咧就係 ChatGPT 嘅評論啊。咁啊，因為當其時嘅中國嘅話，因為啱啱經歷過文革啦。咁啊，其實當其時嘅國際形象唔係咁好，絕大多數嘅外商係唔夠膽同中國做生意。咁啊，當其時嘅經濟係接近崩潰啦，法制與商業體系薄弱，與蘇聯交惡，與西方長期對立，外資幾乎完全不敢進入。咁喺呢種情況下咧，美國同中國建立咗呢一個關係之後咧，確實係很快取得咗西方資本、技術與市場嘅信任。咁啊，呢一樣嘢嘅話咧，就係我哋經過改革開放前期嘅人都知道嘅。咁啊，然後咧後期嘅話咧係加入 WTO 啦。咁啊 WTO 咧，佢唔係話你申請就可以入得到嘅。咁啊，中國當其時遇到嘅困難係市場嘅經濟地位問題啦、國企問題、關稅問題、知識產權問題、外資准入問題。最大嘅障礙一直係美國嘅國會。咁啊，當其時咧就喺2000年嘅時候，美國通過咗對華嘅永久正常貿易關係。呢一個咧就係中國加入 WTO 最關鍵嘅一步。咁咧，沒有呢一步嘅話咧，歐洲會猶豫，日本會猶豫， WTO 整體很難推進。咁啊，從某種意義上嚟講，美國當時實際上係戰略性咁接入中國，即係讓中國接入。咁啊，呢一樣嘢其實美國係幫咗中國好多嘅，只不過係話我哋喺呢十幾年裏邊嘅話，即係整體嚟講嘅，點解話而家逐步啲外資退出得好多咧？咁啊係呢個咧，我就問咗Cloud 嘅。咁就喺2010年代以來，民族主義情緒被系統性擴大，逐漸從意識形態工具演變為營商環境嘅腐蝕劑。咁啊，對外資嘅盡職調查打壓、數據安全法嘅模糊邊界以及輿論場所的反外資情緒，形成咗多重嘅疊加效應。外商撤離往往不是因為某一個政策，而係可預期性嘅喪失，無法判定明天嘅規則係乜嘢。咁啊，呢一個咧，同我哋改革開放前期嘅態度咧係有啲反差。咁啊，當其時咧，阿鄧伯伯咧嘅路線咧，本質上係咩咧？承認自身嘅不足，向外部學習。咁我哋而家下下都遙遙領先，係咪咁講啊？下下都贏到麻晒。咁啊，呢一樣嘢嘅話咧，的而且確咧係會同以前早期改革開放咧嘅論調咧就係有啲出入嘅。咁我哋亦都好清楚，當其時中國改革開放前期經歷過嘅人都知啊，就係話我哋喺早期改革開放，我哋見到啲外國人，佢哋係好似係我哋嘅政府好似真係當佢哋係真係上帝咁樣。嗰陣時嘅外國人嘅話喺中國嘅地位非常之高，即係你外國人喺，因為嗰陣時有嗰啲咩3來1補啊，咩減免稅啊，好多優惠嘅。
而且外商嚟到中國做生意嘅話，政府係極力咁樣去扶持佢哋，去幫助佢哋，任何困難都幫佢哋解決。所以當其時嘅營商環境係非常之好，即係話你邊個夠膽話去反呢樣反嗰樣，係咪咁講啊？即刻拉你啊啦，係嘛？即係話嗰陣時嘅對外商嘅保護係做得非常之好，就好似舉個例子，好似好簡單咁。依家點解好多人走去越南咧？其實越南依家係模仿咗中國早期開放嘅嗰種咁樣嘅政策，嗰種咁樣嘅做法，而且佢依家嘅做法比我哋早期改革開放更加有過之而無不及嘅。係點啊？佢唔單止係話喺政策、稅收、各方面嘅扶持，係嘛？同埋佢哋包括佢哋嘅互聯網，亦都係開放咗YouTube 啦，同埋嗰個Facebook 啦，係嘛？即係話好多即係基本上係信息各方面都全面性嘅開放，即係佢嘅開放嘅力度比中國更加大。即係佢除咗模仿中國之外，佢更加言之佢做到嘅方式方法比我哋而家嘅改革開放仲要前衛，所以佢係吸引咗好多外資去佢哋嗰度投資。所以而家預計係2026年嘅越南嘅 GDP 增速係10%啊！嗱，呢一樣嘢嘅話係基本上係得到世界金融機構嘅認可嘅。咁啊，所以咧，我覺得係話今次川普訪華嘅話咧，同阿大嘅關係感覺係非常之唔錯，係嘛？咁我真係作為一個中國人，我哋亦都係好希望中美能夠重新走入一個蜜月期，係嘛？大家相互之間能夠起到一種互相幫忙啦，係咪咁講？即係話大家一齊揾錢，係嘛？希望兩個國家都能夠發展得越嚟越好，係嘛？作為一個中國人，中國發展得好，我哋係深感安慰，絕對係好事嚟嘅，係嘛？咁作為我哋喺美國生活，我哋都希望美國好啊，係咪咁講啊？所以兩個國家再次進入蜜月期，不斷咁發展擴大，係嘛？咁係最完美嘅，而且令到世界會更加安定繁榮，因為兩個都係屬於超級大國㗎啦，而家係嘛？咁亞洲嘅話，中國係有一定嘅即係震懾力嘅，係嘛？美國嘅話係喺全球都有震懾力。如果呢兩個國家係再次走入蜜月期嘅話，我相信全世界都會更加安定繁榮。希望大家鍾意聽，係咁，拜拜。